做過嚟喺度係嘛？係嘛？哎呀，真係好開心啊！頭先聽到你哋嘅歡呼聲啊，好嘛？咁啊，今日咧好開心嚟到呢度同大家見面，大家唱歌啊，咁就我啱喺 Vegas 咧亦都做咗一場，咁嗰陣時佢一齊影相啊！係啊！我睇唔到你係邊個，你係乜水啊？嚇？咩話？光頭仔，有光頭仔同我影個相咩？點解我唔記得嘅？你咪戴假髮嗰陣時。係啊，嗰場咧我已經講緊啦，我條頸咧就出咗少少事，因為我自己喺屋企做運動嗰陣時咧，就用力過猛啊，咁啊個頸咧就而家咧你見到我有少少硬晒太，咁啊已經好咗少少㗎啦，比之前啊，之前咧仲有啲頭暈啊，我後尾咧我話查出咗點解會頭暈啦，第一咧就係因為個頸咧有啲事啦，第二咧。原來 Vegas 係有海拔嘅，你知唔知啊 ？Vegas 唔係喺地平線上面嘅喎，佢係沙漠，係冇錯，係人都知嘅。咁佢原來咧，我哋住嗰個位咧，差唔多有1000米咁高。啊！我後尾先知道，因為海拔對我嚟講咧影響好大嘅，我係好敏感啊對嗰度，咁啊所以暈暈地。但係咧，我一嚟到三藩市咧就冇咗頭暈。冇咗頭啊！多啲嚟啊，係啊，講得啱啊，係啊，真係好啊！見到你哋咁開心係嘛？仲係咁有型，仲係咁 fit， 你想唔想知道點解？嚇？你知唔知點解？冇錯，多謝我媽，亦都多謝我阿爸。係嘅，冇錯，要多謝你哋。咁啊，多謝上天啦嚇。咁啊，首先係 DNA 嘅遺傳啦。咁啊，跟住我咧我本身咧就比較樂觀嘅，我係射手座嚟嘅。咁咧就我成日都比較開心啊。咁啊，所以咧其實心情係非常之緊要。咁當然啦，飲食亦都非常之緊要嚇。咁我咧已經夜晚冇食碳水好耐，你得唔得？得係嘛？唔怪之你哋都咁 fit 啦，雖然睇得唔係好清楚，但係聽你嘅聲音我已經知道嚇。好啦，咁跟住落嚟咧，送俾大家咧就係一連串啊，其實就係難兄難弟裏邊嘅好歌。